你有冇試過寫作文或者同外籍人士溝通嘅時候，明明想表達強烈嘅感受，但最後淨係識用 very sad 或者 very new 呢啲詞語太普通啦，唔能夠完全表達感情之餘，仲會令你篇作文平平無奇。如果你想令自己嘅英文更有影響力，又或者考試作文提升層次，你一定就要識得一類字，叫做 power words。今日我就會介紹2個 power words 俾大家，之後仲會分享下有乜嘢方法可以有效記得同應用英文生字。咁 power words 究竟係乜嘢呢？ Power words 就係啲有強大影響力、好有衝擊力嘅字眼，令你嘅語言更有感情，更加有說服力。即係當人哋聽到呢啲字眼，佢哋嘅腦海入面即刻就有畫面啊！如果唔用 very sad， 可以用乜嘢 power word 去代替呢？今日就教大家呢個字 heartbreaking， 即係心痛、心碎咁解。例如，如果你想講呢個故事好唔開心，你當然可以話 The story is very sad。但係你將 very sad 改做 heartbreaking， The story is heartbreaking， 咁成個氣氛就即刻唔同咗，更加能夠感受到個痛楚。用完呢啲情感強烈嘅 power words 之後，聽眾就會好有興趣想知道發生乜事，咁你就可以再擴充你嘅句子，令句子更加豐富。你可以跟住用 because 或者 as 去解釋點解有呢種強烈感覺。例如你可以話 The story is heartbreaking because it reminds me of my personal loss。 又或者你可以用 and 講後續嘅嘢，即係呢個故事好心碎，咁又點呢？你可以話 The story is heartbreaking and I cried the whole time while reading it。 用咗 power words 再加埋 because 或者 and， 成句句子嘅感情即刻提升咗啊！如果你想形容某樣嘢好新，唔好淨係用 very new， 可以試下用 groundbreaking 呢個 power word。 groundbreaking 本身照字面解就係有動土嘅意思，但佢亦都有另外一個解釋，代表突破性、革命性嘅意思。如果你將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s very new 改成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s groundbreaking， 咁就能夠將人工智能好新呢句聽落冇乜特別嘅句子，變做一句聽落去覺得改變咗好多嘢嘅感覺。如果想令到句子再豐富啲，我哋可以試下加 because 或者 and 喺後面延伸句子，例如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s groundbreaking because it changes how people do their jobs。 又或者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s groundbreaking and everyone should learn how to use it in the future。 用咗 power words 再加 because 或者 and 之後，就算你其他用詞都好簡單，但成句句子嘅感覺已經好唔同。睇到呢度，可能大家都有一個疑問，我點樣可以記住呢啲 power words 呢？其實學英文最有效嘅方法就係重複聽、重複講，唔係只係死背。我自己個人嘅分享就係一邊聽歌，一邊留意歌詞，感受到歌詞嘅意思，就可以輕輕鬆鬆咁記得呢啲生字。例如 Anson Lo 盧瀚霆嘅 Heartbreaker 就用咗 heartbreaking 同 groundbreaking 呢兩個 power words 喺佢嘅 rap 詞入面。It's so heartbreaking watching you all get mad. It's not groundbreaking, you repeat it like that。 呢兩句歌詞就係同喺網絡上攻擊佢嘅人講，你咁嬲，我真係好心痛啊！你哋講嘅嘢重複又重複，毫無新意。呢兩句歌詞帶有反諷意味，令人印象深刻。全首歌仲用咗好多唔同嘅 power words， 所以好多人聽完之後都覺得首歌好有力量。你又試下去睇下佢嘅 MV， 揾下仲有乜嘢 power words， 然後留言話俾我知。如果你哋鍾意呢條片，就記得俾個 like 啦。下次見。